各位，8號東北烈風或暴風信號生效。強烈熱帶風暴海高斯目前集結喺本港東南偏南大概100公里，預料向西北或西北偏西移動，移向珠江口以西沿岸一帶。海高斯將會喺未來幾個鐘頭最接近本港，預料8號烈風或暴風信號會喺聽朝早一段時間維持。8號東北烈風或暴風信號同埋黃色暴雨警告信號咧，而家係正在生效㗎。喺過去幾個鐘頭，海高斯採取一個較為偏西北嘅方向移動，而且佢都有所增強。海高斯會喺嚟緊幾個鐘頭會最接近香港，會喺香港天文台嘅西南面大約100公里左右掠過。本港嘅風勢會進一步增強，預料8號烈風或暴風信號會喺星期3朝頭早一段時間維持。大家出門口嘅時候咧，就要留意最新嘅天氣消息啦。我哋記者咧今晚就去咗杏花邨海旁睇下最新個情況嘅。曾俊豪就喺杏花邨嗰邊咧，就一直睇住個情況啊。係啦，曾俊豪，你嗰邊而家個情況係點樣咧？冇錯，而家咧就喺杏花邨嘅位置啊，見到呢度風勢同埋雨勢咧都明顯咧係好大噶。基本上咧，我而家企喺度咧都已經不斷咧係俾風吹到咧有少少都企唔定啦，而成身咧都差唔多都濕晒噶啦。咁其實咧頭先咧我哋喺呢度咧都不時見到咧海邊咧有好多巨浪咧係拍過嚟咧岸邊咧，基本上係超過咗個圍欄嘅位置咧拍上嚟岸邊啦。現場咧呢個杏花邨遊樂場位置其實基本上咧都有少少嘅水浸噶啦，但係我哋見到咧其實現場仲係有好多嘅市民咧係喺度睇浪嘅，同埋喺度追風㗎。咁啱先咧都有啲市民同我哋講過啦，話覺得咧今年嘅8號風球嘅情況咧就不及上年山竹嘅時候嘅情況。就話上年咧山竹嘅時候咧風勢咧就比較更加猛烈㗎。咁我哋而家見到咧，其實現場咧基本上都係橫風橫雨，咁但係有啲市民咧都唔驚咧，繼續企咗喺岸邊度咧睇浪㗎。咁我哋會繼續咧跟進住喺杏花邨嘅情況，將時間交翻俾新聞部啊。唔該晒。天文台咧早2個鐘頭已經預告咗會改發8號信號，有離島居民咧提早放工趕尾班船翻屋企㗎。張慧琳報道。入夜之後，風勢同雨勢都明顯增強，市民即使有帶遮都唔能夠遮風擋雨，冇帶遮嘅就唯有行快幾步。天文台夜晚10點40分改發8號信號，而早2個鐘頭已經預告。中環來往長洲同梅窩嘅尾班船喺11點30分開出，離島居民都冒住大雨趕船返屋企。我驚真係，佢冇船走啊！到公司俾我走咯。早咗幾多啊？早一個零鐘頭咯。我諗住坐9點半慢船，因為大船應該冇咁浪嘅，同埋都驚即係如果真係塞車啊，敢唔敢搏咪早啲出門口咯。港鐵、輕鐵同港鐵巴士會維持正常服務，去到夜晚收車。九巴、新巴、城巴都會提供服務去到尾班車，但係通宵線就會暫停。尖沙咀亦都不時落雨，仍然有市民去到海旁睇浪。天文台喺下晝2點20分改發3號強風信號，展望星期3會有狂風大驟雨同雷暴，風勢頗大。接近週末驟雨會減少。NTV 記者張慧琳報道。風暴消息嚟到呢度。